知啦。之前係你食一碗飯，然之後食半碗咁樣減落去，絕對成功嘅。我話你知多謝晒你，我相信你睇下可唔可以，好唔好？乜嘢都可以食喎，唔使按佢哋話呢又唔可以食，嗰又唔可以食，最主要係唔好食咁多。哦，呢個朋友真係可以食嗰個打嗰個咩絲咩鬼啊？絲美魯格泰係咪啊？係呀，唔使乜嘢都唔使，乜嘢都可以食，最主要係唔好食咁多，日日食半碗飯。好啦，多謝你，我連咪啦，唔好又俾人屌鳩柒㗎啦。晚餐都可以食嘅喎。好多謝你嚇，俾你錄起先啊。身上唔知幾 feel，倒數第一咪。10幾斤啊，好靚啊！依家哦，好啊，多謝你啊。都執得啦。我遲啲我哋見啊，靚咗之後再見。係，我依家成功咗喎。多謝你啊，我跟住你啊。食半碗飯就好咯喎。嗱，咁好啦，嗱。乜嘢都可以食，不過肥豬肉就係唔好食。你快啲，係咪我俾人屌死？你放我落去啊！唉，倒數第一咪嗰個又做乜鬼啊？你好，小姐啊，係你又點？你有冇聽人榴蓮鴨啦？食得就係福啦，越肥越好睇你啦，食到瘦猛猛啊，似乜嘢呢？乜嘢？你聽頭先攞個靚姐講，食雞蛋食牛奶，咪越食越肥咯，減肥。佢叫你越食越肥咯。你聽個姐姐講，乜嘢都食少啲得誒，三文魚啊食少啲，食多啲白粥，咁啊。你請天華一樣食白粥呢？你請天華一食飯呢？你千祈冇大肉食就請佢食白粥，食多啲白粥，帶佢食白粥，大家一齊減肥，知道嘛？你邊度人嚟㗎你？你真係天華㗎？你估我邊度人咯？你係嗰個個老公個老婆生咗個唔生女嗰個，生咗2個仔嗰隻嘢係咪？冇係啊，我係湛江人啊。你係洋洋係咪？冇係啊！屌你個洋洋日日叫我發幾隻狗公俾我，你係咪佢？冇係啊！你聽錯啦！唔好意思啊，我一湛江我以為係湛江啊，我粵西湛江人啊，我睇啲直播睇好耐啦。咁好啦嚇。減肥要科學減肥㗎，你要真正減肥就去醫院咧有個專門係減肥嘅個科室教你哋嘅科學減肥，你留連聽一樣減肥就食死啦，知道嘛？食壞身體到時仲跟我冇見到你就死啦。我得㗎啦，我會長命百歲嘅，係咁先啦。如果唔係嘅話，得閒飲茶啊。好，你聽啲榴蓮鴨，嗰隻教嗰，你攞樣攞隻教你嗰樣，你聽邊個講好咯嚇？嗱，咁我放你落去先啊，煎家啊，放你落去煎家我。放你落去煎家，放你落去。我放你落去煎家。唉，我睇下呢隻嘢又做乜鬼先呢隻？喂，喂，你好。你又點啊煎家？你唔係叫我檢？